係除咗我自己同埋去 Starbucks 以外咧，我飲過都算係比較好嘅啦。同埋咧有個拉花嘅喎，拉花我自己係做唔到嘅。咁接落嚟試下個包啊！哦，個包嗱咁嘅，係超級多人嘅，係一定要搭台嘅。哦，而家已經好咗啲啲咁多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東華東路。咁今集影片咧係我喺呢度附近拍攝嘅。咁行完東華東路，我哋會經過東華西路去翻到三角市市場嗰邊睇下。咁最尾可能仲會翻返去東高大道嘅。咁啊嗰個睇下到時再講啦嚇。咁啊而家咧朝頭早，哇8點半啱啱夠。咁啊天氣非常之好。喺呢度最耳熟能詳嘅，當然就係東山大街歸光大馬路啦。不過咧，今日我哋就唔行嗰邊，我哋將所有時間擺晒喺東華東路。咁啊，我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同以往一樣啊，都仲係未食早餐嘅。有好多未翻過嚟廣州，但係又喺呢度附近住過嘅觀眾咧，都覺得究竟而家東華東路變成點？又有咩美食咧？勁啊，好多好嘢食嘅，而且咧多咗好多好新派嘅咖啡店啊！咁啊，先講下啲舊派嘅先啦嚇，傳統嘅先啦。第一個就梗係呢個芬芳甜品啦。咁啊，裏邊人不是太多喎，但係呢啲咧連鎖式，好多地方都食得到啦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新開嘅竹升麵店，睇上去都幾多人噶噃。咁啊，再往前行，前邊仲有個食粥㗎，都係做咗好多年㗎。咧就喺前邊嗰個叫做風味拉腸粥品。由於今集影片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，所以咧我係嘗試食啲比較新派嘅。因為咧先頭我落車嘅時候經過見到，哇有間好新派好過癮嘅，咁啊搞新意思啊！喺呢度咧係好多呢啲新派嘅咖啡店嘅。咁大概咩時候開始出現嘅咧？其實就係疫情之後咧開始咗無耐。咁佢哋呢度咧因為近東山口啊，所以咧就想將東山口嘅遊客資源啊，盡量利用啦嚇，所以咧亦都將東華西路呢度重新改造過啊，譬如一啲外牆啊，又或者一啲燈啊，全部換過晒，用啲比較復古嘅感覺。咁啊，除咗譬如話面前呢啲竹升麵鋪以外咧，前邊仲有好多咖啡店，而且咧有好多咧係已經開咗門㗎。呢間睇上去都幾好喎。不過咧，鑑於我個頻道經常去食腸粉啦，好多觀眾已經叫我腸粉叔叔㗎啦，咁所以咧就不必啦。今日我哋試下啲新派嘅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喺東山區嗱，呢度以前屬於東山區㗎嚇。喺東山區嚟講咧，呢度嘅騎樓咧就算得上係比較多㗎啦。咁啊，譬如面前呢一度咁啊，一行一行都係喺騎樓底，最好係做咩生意咧？就梗係做遊客生意，因為幾得天獨厚㗎，好多地方都揾唔到。嗱，至於我咧，就想嚟呢度食早餐。今日咧，我就係坐喺呢度食早餐啊！大家唔好以為咧，我仲未入餐廳啊。其實咧，我係坐喺戶外嘅，勁係就坐喺呢個東華東路嘅路邊食嘅。喺坐喺路邊咧，食牛腩河粉就食得多啦。坐喺路邊食西式早餐真係第一次。外邊咧就係車來車往嘅東華東路啦。咁啊，仲有一件事情咧，我係經常分錯東華東、東華西嘅。我諗咧食完今次早餐咧，我應該會好記得啦。咁佢哋呢度咧當然係新派嘅餐廳，一定就係掃碼落單㗎啦。咁其實我已經落好單㗎啦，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啊。咁啊諗唔到咧，其實有好多選擇。當然最多人選擇嘅就係咖啡啦。我選擇一個美式早餐全餐嘅，咁個原價是38元。咁啊裏邊咧係有好多選擇，譬如話你可以揀不要飲品啦。咁我冇理由不要飲品的，我係好中意飲熱嘅 latte 㗎嚇。而且咧呢度寫住北野冇拼配喎，咁即係點咧嚇？我好期待北野冇拼配嘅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天氣涼爽咗好多，咁啊其實飲啲熱嘢都冇乜所謂嘅。然之後仲可以再揀其他嘅，譬如話椰加雪菲啦，又或者椰加雪菲啦。咁啊再嚟咧麵包係咁嘅，咁啊可以要多士一件啦，韓國嘅嚇。咁啊又或者多士2件啦，都係韓國嘅。
咁我好似係要咗一個全麥多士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總共我呢個餐咧係要60蚊嘅，咁啊究竟有咩咁精彩咧？唔知啊，等陣先知，再睇下有冇其他嘢食咧。下邊咧好多就係一啲咖啡啦，咁啊熱辣啡啊、凍辣啡啊，又或者三文治都有嘅，譬如呢個厚蛋燒三文治，哇勁啊，42蚊一個。我都好耐未食過咁貴嘅早餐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冰滴咖啡都有啦。真係好新派啊嚇！再睇下元氣早餐，元氣早餐你可以再要一個滑蛋多士嘅。咁啊，主要係呢兩款咯。喺呢度一直行前去咧，就已經係歸光大馬路東山口㗎啦。而且咧仲勁啊！喺呢個廣州一個好老牌嘅連鎖式賓館下邊食㗎。香群賓館同香群飯店咧，其實應該冇乜關係嘅。咁啊，好新派喎，好超喎坐住喺度又有盆花咁啊，老細喺裏邊搞緊啊。咁啊，梗係坐戶外正好多嘅。隔離咧就係人哋啲民宅咯，正㗎。喺東山口附近又睇下附近有咩好嘅酒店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因為呢度好近省人民醫院，但係省人民醫院附近咧有好多咧都係俾嗰啲病患啊嚟住嘅酒店嚟啊，咁啊，所以嗰啲基本上我跳過啦。咁又或者咧嗱，呢個好似咁啊，係比較遠1.2公里行過嚟咩？傻嘅咩？咁啊，附近暫時睇見咧。我就係睇咗咁多㗎，只有呢個好似係幾好嘅喎，但係咧都需要600米嘅。咁啊，房價平唔平都真係唔算太平咯。300、360，譬如話去到比較貴嘅400幾、500都有㗎。又或者呢一個咧，東山口地鐵站 C 出口，咁啊喺呢度行過去只需要200米嘅啫嚇，咁應該係比較近嘅。佢價格係216蚊，應該係幾好啊！如家嘅酒店始終都係大牌子嘛。咁啊，譬如話冇早餐雙床房216蚊，如果咧 book 咗呢個房啊，行過嚟呢度食個早餐都幾好喎。咁同埋仲有呢個萬寧酒店，我未聽講過呢個牌子喎。但係舒適雙床房咁，如果我作為遊客同老婆嚟到呢個附近遊玩嘅話咧，可能會揀呢個喎嚇，390蚊。應該都係冇早餐㗎啦。咁大概喺咩位置咧？署前路小學隔離。咁應該就喺東山百貨嗰度附近啦。咁啊，核心嘅核心啦，呢個位置就係東山。好嘅嘢食就到咗啦。雖然單價好似幾貴啊，但係份量超多。仲有呢個青色嘅，呢個係提子吧，我估嚇。咁啊，仲有一杯嘢飲嘅，呢個係一杯熱嘅辣啡。仲有個包啦，有培根啦，有條腸仔，有呢個應該係鷹嘴豆嚟嘅，呢個蘑菇啦，同埋煎雙蛋。等我飲杯咖啡先。以我僅有對咖啡嘅認識咧，佢嘅烘焙係比較深嘅嚇。因為我平時咧係好中意飲辣啡嘅，我仲會自己整嘅。但係咧，我係慣咗飲 Starbucks 嗰啲嘅，其他咧所謂好嘅咧，我都係唔習慣，純粹係唔習慣嘅啫。勁喎，呢度就有個拉花嘅喎。咁飲慣 Starbucks 嘅我咧，我都覺得呢杯係幾好飲。我自己整辣啡嘅時候咧，係會落好多奶，落更多嘅奶嘅。佢哋呢度就唔算多，但係咧都配合得幾好喎。呢個俾個拉佢啦，係除咗我自己同埋去 Starbucks 以外咧，我飲過都算係比較好嘅啦。同埋咧有個拉花嘅喎，拉花我自己係做唔到嘅。咁接落嚟試下個包啊！個包嗱咁嘅。如果我哋去一啲大咩嗰啲連鎖式嘅港式茶餐廳咧，呢個咧牛角包咧係唔會同你切開嘅，咁啊可以切開幾好啊！係啦，經常食腸粉的我咧，今日嚟試下呢個西式嘅早餐啦！哇！呢啲咧，如果喺廣州嗰啲5星級大酒店，唔知幾錢咧？咁其實咧，圍翻到又唔算好貴嘅。
早餐食啲健康嘅，佢係用過一啲醋落去撈過嘅，唔會淨係得菜味嘅。唔知大家係咪咁樣食呢個包嘅？咁你話同嗰啲腸粉肚皮咁，梗係貴，但係咧呢一個餐有咁多嘢，如果去到Starbucks咧都唔平嘅。而且可以咁得天獨厚坐喺路邊食，正啊！哇，個牛角包焗到好脆，又唔會硬。接落嚟試下腸仔，究竟又會唔會係好普通嗰種咧？裏邊肉嘅比例都多㗎。佢嘅皮咧係比較硬嘅，唔係好軟嗰啲嘅。以前咧，我喺花園酒店食過一次，都好靚嘅腸仔啊，都係個皮係好硬到咧要自己搣嘅。咁呢個咧就梗係冇嗰個咁硬啦，但係接近咯。比而家家私嗰啲要好嘅。至於呢啲豆應該就唔係黃豆啦，應該係鷹嘴豆，睇下有冇搞錯先。呢度中間咧仲有牛油啊！哇，我好中意呢個牛角包，哇！一撳落去咧脆卜卜㗎，哇！我哋近期咧都去過省內好多唔同嘅地方㗎，即係深圳例外嚇，真係要有得咁自在，咁喺居民區嘅，就飛呢度冇數㗎。哇！我超中意呢個牛角包，超中意。如果各位觀眾喺海外翻到嚟，哎呀食得粵菜多喎，想試下啲新意，咁啱又嚟到呢度，咦？究竟東山口呢邊啲西式早餐出品又得唔得咧？咁可以試下，係啊。當你食得腸粉太多嘅時候咧，都會厭嘅。接落嚟試下個培根。以前咧細個個女出世咁上下嘅時候咧，我又中意食培根。後尾話嗰啲食得醃製嘢多唔好啊，咁啊唔敢食咁多。我都好耐未試過啊！但係煎香佢咧好好食嘅，呢個好香啊！煎得。再食個牛角包。好啦，我慢慢食啦。食飽之後咧，再帶大家周圍行下。好，我又食飽啦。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，好新啦，好有創意啦，唔好成日食豬腸粉啊、牛腩河粉啊、布拉腸嗰啲啦，可以試下嘅，真係可以試下嘅。喺呢條街咧，係好多好似面前呢啲鋪頭啊，都譬如對面咁樣啊，裁縫鋪、買手店，究竟係玩咩嘅咧？唔知。佢可能咧其實係一個咖啡店嚟嘅，都唔出奇啊。咁啊，前邊仲有檸檬茶店啦，跟住咧一張鏡頭擰過嚟呢邊咧，就係大清倉啦。咁啊，又門口又有阿姨喺度淋花啦。係咪呢一區咧同西關嗰啲騎樓街又好唔同咧？又或者咧可以喺度食個 brunch 啦，有2個和牛小漢堡68啦，又或者下邊呢個係芝士雞肉菠菜餅啊，咁啊好似啱先嗰個性價比高啲喎，呢個又要坐喺室內裏邊食嘅，但係咧好早開門嘅喎，咁同埋咧佢哋呢啲咖啡咧係好有講究咯，就好似呢一間咁啦，產區係有講產區，有講烘焙嘅。咁啊，我咧淨係飲慣綠色嗰啲咧，確實係有點而不慣嘅。好，咁啊廢話少講，我哋就繼續行啦嚇。如果中意飲咖啡嘅咧，嚟到呢度附近應該都選擇也有不少啊嚇。喺騎樓底下邊飲咖啡，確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喎。咁啊，對面少啲，對面呢度都仲有個呢個唔知食咩啊？呢個咩啊？豆沙餐室啊，沙冰啊，咁凍冇人食啦吧？咁呢條路咧，其實都係會有傳統嘅餐廳嘅，就譬如前邊呢一個咁，其實呢度咧更多人嘅。
最初我有考慮過嚟前邊呢度食雲吞麵，又或者撈麵咁，但係一來已經食過啦，二來雖好啫，總會食嘅。同埋有一個比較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先頭嘅我講經過啊，唔知依家係超級多人嘅，係一定要搭台嘅。而家已經好咗啲啲咁多啦。嗱好啦，咁啊東華東路咧就基本上行完㗎啦，唔知呢位觀眾收唔收貨啦？我相信如果我去西關嘅話咧，有好多觀眾都話，同我以前見過嘅差唔多喎。但係如果東華東呢邊咧，我相信同呢一位觀眾以前見過咧係好大唔同。尤其咧喺疫情之後啊，我真係好記得呢條路咧喺疫情嘅時候我係嚟過嘅。當時睇見嘅就係冇咯，正常咯，就係正常一條騎樓街咁樣咯。但係時至今日咧，改造過呢啲咪好咯。喺疫情嘅時候冇生意，政府諗辦法改造佢，鼓勵佢哋做一啲新派啲嘅餐廳，譬如好似呢啲我身後邊呢啲咖啡店咁樣咧，後生仔最中意嘅。所以如果你話西關嗰邊咧，龍津路啊嗰啲係適合一啲比較好似我呢咁嘅年紀嘅，或者會再大啲嘅遊客嘅話咧，東山口咧絕對就係年輕人的最愛啦。咁啊，當然就係天河嘅。如果我哋繼續行咧，就會翻返去東華西路啦。咁我哋會繼續行嗰邊咧，就老城區感覺多得多啦。因為而家我哋將會去到三角市場嗰個方向嘅。咁三角市場咧就係接壤呢個越秀南嗰度噶啦。其實如果擺喺以前咧，想揾到好似而家東華東咁樣嘅地方咧係有嘅，就係建設綠馬路啦。不過而家建設綠馬路咧，因為整嗰個地下隧道啊，咁咧而家嘅拆到好似亂七八糟咁。早排我揸車經過，啱好遇上朝頭早返學時段，哇！恐怖到車又行唔到，因為嗰度穿翻出去東風路嗰個路口位啊，花園酒店後邊咁，所以咧喺度呢度咧。我又奉勸大家一位啦，奉勸各位觀眾喺香港翻嚟嘅話，有得揀，千祈唔好揀花園酒店落車。你一落咗車咧，會懷疑人生係咪去錯地方嘅咧？點解全部整緊路嘅？係啊，嗰度整路整到好厲害。終於我又翻到嚟呢個路口，東華東、東華西呢度咧係比較有趣嘅。佢係有東華東、東華西、東華南同東華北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東華北㗎啦。咁喺廣州咧，通常啲道路都係南北走向，又或者東西走向嘅啫。譬如話，我哋係會聽見有龍津東路、龍津西路、龍津中路，但係你係唔會聽到有龍津北路㗎嘛嚇。又或者解放路啊、環市路亦是如此啊。一係就南北走向，一係就東西走向。但係東華X 路呢邊咧係有東南西北嘅。咁啊，鏡頭面前呢個方向咧就應該係通向東華南㗎啦。前邊就係通往東華西嘅。當我哋離開東華東以後咧，騎樓咧就相對越嚟越少噶啦。咁啊嗰邊咧就正如先頭所講啦，係通往我哋之前一集咧，之前2日嗰度咧拍攝嘅大概係屯一大廣場嗰個方向，即係越秀南嗰個方向啦。不得不提嘅就係、其實東山口都係屬於地鐵6號線嘅。喺廣州咧有一個好出名嘅牌子啊，就做雪糕五羊雪糕。我記得佢五羊雪糕以前嘅廠咧，應該就喺羊城通公司呢個位置㗎啦。但係具體去到邊度，我因為嗰陣太細個，唔係好記得。但係咧，當時每一次經過附近咧，都係聞到好香嗰啲蛋筒嗰啲味道嘅。咁當時咧仲係人手製嘅，咁啊梗係不是太好食啦。因為後來咧有雀巢嘅技術，同佢合作。咁啊，呢啲雪糕靚咗好多。時至今日咧，已經重新變翻國企㗎啦，獨資嘅。而且咧，佢應該係50年代就已經係落成，已經投產嘅一個雪糕店嚟嘅。所以話咧，呢度附近真係好潮嘅，好新潮嘅。以當時嚟講咧，有個做雪糕嘅廠係真係好難得㗎嚇。
咁至於前邊咧就係辦證中心啊，即係做護照啊、做身份證嘅。咁話說我咧我細個就喺越秀區大㗎，咁後尾越秀同東山合併咗，咁但係咧剛好合併之前，咁我咧就攞身份證嘅，就搬咗嚟東山區，所以咧其實我係一個假嘅東山區人嚟嘅嚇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，因為當時咧未有通傳通辦，即是話我一個東山區嘅係可以去越秀區辦戶籍啊、身份證啊，所以每一次都係要嚟呢度嘅嚇。包括我個女都係嘅，我記得辦身份證都係必須要翻到嚟呢度先做得。咁時至今日就唔使嘅，身份證我唔知啊嚇。因為我對上一次咧同個女嘅身份證咧到期啦，都係同佢去解放北路啊、人民北路，我唔記得咗嗰度辦嘅啫，咁就唔使再翻嚟呢度噶啦。咁但係我本護照咧對上一半咧都係要嚟呢度做嘅咯。同樣地喺呢度亦都有好多呢啲影相鋪，好快嘅佢哋影相。但係咧而家同以前唔同，就係需要預先預約先得嘅。所以咧面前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叫越秀區第2綜合辦證大廳。咩意思咧？即是話呢度其實係原東山區。第一就係越秀區，即是話喺海珠北路、海珠中路啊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嗰度咯，嗰度越秀區嘅地方嚟噶嘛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其實就係原先的東山區辦證中心啦。如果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就已經翻到去東川路嗰個方向㗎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唔過東川路啦。揸緊時間快啲去三角市市場睇下。我都有少少嘢想買嘅，睇情況啦嚇。因為我會喺嗰啲走鬼檔買嘅，我唔會入室內市場。因為三角市市場咧同榮華南市場咧係好接近嘅。我係想買啲檸檬嘅，擺喺公司慢慢飲嗰種咯，又或者買啲水果。我去到再講啦，因為再晏嘅話咧，而家已經係差唔多10點㗎啦，9:40啦。再晏嘅咧，市場又冇咁熱鬧啦，快行啦！我哋嚟到三角市市場啦，呢度咧係叫永盛街嘅。嚟得時間夠好咧，呢度係好熱鬧嘅。你話有冇西朗市場嗰啲咁大？咁梗係冇啦，老城區。如果喺河北嚟講咧，一個就呢度啦，另外一個我認為就翻到去西華路市場，好多呢種地鋪冇乜戶外，冇乜室內鋪頭嘅市場，就以呢度最為熱鬧啦。而且咧，佢賣嘅蔬菜啊、菜啊種類又夠多，又有呢啲斬料啦、法棍燒肉料唔使多講啦。今日燒豬肉28蚊8，都係要排隊的。咁然之後前邊呢度咧就賣一啲蔬菜，今日變咗賣菜，以往係賣水果嘅。賣水果喺前邊。另外不得不提嘅就係呢個盛記手撕雞，好好食嘅。至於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賣水果嘅鋪頭嘅。咁通常咧我同個老婆如果嚟到呢度附近咧買水果都未必會喺度嘅，偶爾會睇下啦，啱價錢咪買咯。咁同埋啲蕉啊咁樣掛晒喺度賣，就慢慢揀，唔貴喎，咁靚香蕉3蚊半嘅噃。咁喺後邊就有好多呢啲乾貨嘅鋪頭嘅，因為我最中意咧呢種市場擺晒出嚟，就唔使話又行入室內。一方面又真係為咗方便拍攝啦嚇，自然光就靚好多嘅。第二個事實上咧呢啲係更有煙火氣嘅，同埋咧佢因為租金平啊，肯定價錢就唔會太貴啦。咁另外呢度啲走鬼檔好似冇晒喎，同埋前邊好似好嘈吵咁喎。再嚟，如果今朝我唔係食到一個咁靚的西式早餐嘅話咧，我係會喺呢幾間度食早餐嘅。不過咧又係嗰啲啦，譬如話
竹升麵啦、腸粉啦、同埋前邊嘅豬腸粉，咁啊都係呢幾味嚇。但係咧真好食嘅呢幾間，呢4間裏邊咧，你任選一間都唔會太差㗎啦嚇。我睇你喜歡食咩咯。呢邊就係永盛華庭歷歷在目啊！以前因為工作嘅時候咧，有好多實習生啊，佢係要住宿舍，佢唔係廣州人嚟嘅，咁啊就安排咗喺呢度住嘅啦。上到去，因為可能住嘅人比較多啦嚇，住8個9個嘅，咁啊佢住嘅環境都比較一般咯，舊啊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係我最喜歡呢4間裏邊最喜歡嘅巧紅啦。但係如果喺前邊呢個金瓶美食嘅咧，今日好似冇得坐出門口啊嚇。以往咧佢係會開咗嗰張台，咁啊俾你坐喺門口食嘅，就可以過隔離風行牛奶呢度啊買支鮮奶飲下，咁就 very good 㗎啦嚇。咁至於你買啲風行牛奶過嚟巧紅都得嘅，遠啲咯。咁啊巧紅人唔多啊，咁同埋其實4家裏邊咧使一錢最多係巧紅嘅，但係佢哋嘅豬腸粉一絕，好多叔叔阿姨咧朝頭早嚟買餸啊！今日天氣超靚啊，涼涼地又唔會熱，有熱頭又唔會凍，好正啊！呢啲天氣咧，幾乎就係廣州啊最好嘅天氣。今年已經嚟得算早咗，如果以往嘅話咧，可能10月底，即係大概而家呢個時候啦嚇，10月中10月底咧，都仲係好悶熱㗎。如果喺以往咧，我哋面前呢度係會有好多走鬼檔嘅。而家有啲走鬼檔咧，就已經直頭租埋嗰啲固定鋪頭啊。咁啊，可能佢價錢平，咁呢啲實有生意做啊嘛。嗱，好似面前一堆咁樣，就唔使話走鬼啊！啲貨你又可以擺，咁啊穩陣啲咯。城管哥哥又唔會話有好多干預嚇。哇！仲有呢個咩啊？咁細條嘅蘿蔔喎，2蚊半一斤喎。繼續往前行就會翻到去東榮華南市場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會狹窄得多嘅。呢度一路翻出去都仲會有一個市場。通常我哋同老婆過開嚟呢邊咧，都係會嚟呢個市場居多嘅。咁喺呢度咧係有好多呢啲，譬如面前呢一種嘅80-90年代風格嘅，我可能都唔知80-90年代，冇90年代，應該80年代落成嘅啫。咁同埋先頭我哋經過亦都有一個大郵局嘅。不得不提喺前邊咧，又有一笪地啊，早排又賣咗啊，咁啊即係拍賣地皮啦嚇，咁啊前邊咧就喺前邊咧就係好細嘅咯，唔知第日起出嚟會係點？但係喺度住嘅好處就係老城區咯，咁啊附近又有比較好嘅學校，譬如中山3路小學啦，佢以前喺前邊咧係榮華南嘅，咁啊經過多方合併之後咧，佢又變成中山3路小學啦。跟住呢度又有香蕉賣啦，咁同埋咧，我以前有個親戚喺呢度住㗎，其實我啱先撞到佢咯，不過佢認我唔到咯。咁啊，佢係住東濠涌嗰邊嘅，我細個經常嚟佢呢度玩。當時下邊仲有條河涌嘅年代咧，咁啊係幾污糟㗎，咁時至今日真係整好咗好多啦。呢邊好多賣菜啊，又有二手雪櫃賣㗎啦，賣水果㗎啦。通常我同老婆嚟到呢度，如果要買水果咧，大多數都係喺呢幾檔嘅啫。呢度咧就係學校咧啲小朋友上緊課啊，幾開心。今日係星期4。嗱呢邊咧又賣下臘肉啦，20蚊一斤嘅喎。咁啊佢係呢啲臨時租約租咗咁啊賣嘅。隔離啊賣1蚊一件嗰啲小商品啊，毛巾仔啊，洗碗布啊嗰啲咯，幾過癮嘅呢度。喺得越秀區嚟講咧，呢個市場啊消費真係算比較低嘅啦。如果海珠區啊沙園啊當然但係遠啲噶嘛。咁啊仲有江南西嗰個市場咧，亦都係呢一種咁嘅感覺嘅。但係咧呢度因為有2個市場拼埋一齊，所以就會幾熱鬧㗎啦！呢度啊賣生蠔添喎，咁啊隔離又有個幼兒園，幾過癮㗎！我都好耐未嚟過呢邊啊！上一次嚟咧仲係天氣好熱嘅時候，
疫情嗰陣，其實我反而經常嚟嘅。呢度咧又都會有好多早餐店，譬如前邊嗰度，我仲好記得上一次我經過咧，佢係做緊呢個開業特價，因為前邊呢度啊，2蚊一碟腸粉啊，好交關啊！同埋呢度有好多蔬菜，嗱，我同老婆喜歡咧嚟呢啲菜市場就係咁啊，全部明碼實價嘅。除咗呢度，仲有西華路市場都係咁嘅。慢慢我哋進入成個西華路，成個三角市市場最狹窄嘅一個地方啦。有好多菜店啊，前面呢度就係整個市場最狹窄嘅地方，因為咧佢突然間收窄咗啊。附近咧亦都會有好多賣菜嘅鋪頭嘅，市民最中意就喺呢啲地方買菜，因為我哋咧唔係經常去開一個市場啊，咁所以咧有時候哇幾勁，39蚊、49蚊賣袋啊，唔係通常去開固定一個市場啊，所以有好多鋪頭咧，我哋要睇見明碼實價先至會買。咁至於好多街坊咧，佢哋見到自己相熟嗰個菜販咧，睇見菜靚，咁佢就會買開嗰檔啊嘛。嗱，呢度啊斬燒豬啦，後邊啊大閘蟹啦，又賣菜啦，幾熱鬧喎！呢度仲有賣牛雜添，所以咧嚟市場就算唔買睇，都係朝頭早會比較好嘅。我啱先話想買嗰啲嘢咧，我已經唔記得咗要買啦，掛住睇咁刺激，冇所謂啦，唔買都得嘅。喺三角市呢度咧，一頭一尾都係會有室內市場嘅。相比起近東華西嗰邊咧，呢個室內嘅市場咧就更值得入去嘅。因為有啲叔叔阿姨佢唔想行咁遠啊嘛。今日我哋就唔入去啦，因為再往前行咧已經係中山三路。咁中山三路咧就第一個梗係中華廣場係最出名啦。有好多老街坊都喺度住嘅。以前中華廣場未起嘅時候咧，佢係做呢個摩托車零配件批發嘅。咁時至今日嘅咧，就當然係賣百貨㗎啦。其實咧，之前我亦都同老婆講過嘅，我哋分析啊，究竟咧喺地鐵1號線上邊咧有邊幾個大商場咧？應該嚟講，我哋當時數漏咗一個就係中華廣場，應該係4個。第一個天河城最熱鬧嘅，第二個西城都會即係領展黃沙，第三個咧就俾黃沙搶晒生意嘅嗰個叫做恒寶華庭。咁其實咧仲有中華廣場，我哋當時數漏咗。咁中華廣場冇以前咁好生意，真㗎嚇。咩原因啊？唔知啊。可能始終附近咧交通不是太方便，佢最大優勢就係有老城區啊，當然啦，就係因為1號線嘅啫。附近的美食又不算特別多，就只有面前邊呢度啊，呢條街，因為再加埋咧東村路喺度整緊啊，咁冇咁熱鬧啊嘛。遲啲啊，等東村路整好地鐵之後咧，雙地鐵應該就會熱鬧得多。至於東高大道喺嗰度入去嘅。外邊咧就係車來車往嘅中山三路。之前咧咪教過大家點樣嚟廣州遊玩，記住邊度值得去喎。咁呢度咧就係近中山三路㗎。咁至於我哋先頭去東山口咧，其實係近中山1或者中山2嘅，咁樣就會比較好記啊嘛。再嚟咧，呢度附近嘅餐廳我哋係試過呢個米芝蓮嚟嘅常來小聚，同老婆嚟食過，幾好啊！佢哋啲碌鵝係做得幾好。我從原先一個完全不喜歡食碌鵝，我一聽見碌鵝就唔食嘅人，試過佢之後咧幾過癮喎。其實碌鵝有少少似嗰啲五味鵝咁樣，有酸酸甜甜，幾過癮啊！至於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食牛腩粉啦，又或者腸粉嘅地方嚟嘅。我最記得明記呢間，我之前咧食過一次，哇！即係我好少咁樣自己食嘢，好少咁樣講人哋，為數不多，真係唔係好掂嚇。
個名氣比出品要大啦嚇。咁至於呢度幾個咧，去到節假日，因為始終咧嚟中華廣場都好多人嚟中華廣場遊玩噶嘛。咁呢幾間鋪頭咧就係食中午飯最好嘅選擇啦，因為價錢又唔係太貴，尤其而家到秋涼咧，夏天嘅話咧，坐喺呢幾間食咧都幾熱㗎，講真。但係如果到秋涼嘅話咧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，最好唔好翻去東川路咯。呢度仲開咗一個螺絲粉添喎，因為附近咧係好多醫院㗎，所有幾乎好嘅醫院都集中晒喺呢度，咁就喺老城區。我講緊係咁啊，所以咧經常會喺度聽見一啲救護車聲，係好正常㗎嚇。咁啊呢個就係裝修過喎嚇，變咗呢個銘記傳統美食燒臘喎，又賣凍檸茶咁嘅喎。咁啊再嚟咧呢個位置，煲仔華就係以前嘅湯圓王嘅位置啊，湯圓王啊已經係冇做㗎啦。以前係喺東華西嗰邊嘅，咁啊時至今日你睇而家已經變成咁，直頭唔做，唔係換地址啊。咁再嚟咧喺我哋呢一輩啊，有個地方咧以前啊冇錢就經常會嚟買嗰啲老鼠貨嘅，有啲可能其實翻版嚟嘅，有啲可能係真係貨尾啦嚇，樣板嗰啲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老鼠街啦，同埋仲正常營業中喎。不過都冇嚟好耐，而家變咗賣咩啊？1蚊一條純棉方巾啊，外貿毛巾10蚊3條，連電梯都唔開嘅。咁啊，我諗咧，佢其實有少少似裕富嗰種感覺嘅。裕富廣場係有繼續經營，但生意不好。咁但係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就不得不提嘅就係呢個新榮記啦。如果講食牛腩牛雜咧，喺廣州嚟講啊嚇，我推薦呢一間咯嚇，又要老字號嗰種喎，唔好講咁新派喎。有好多遊客生意咧都出品越嚟越差，唯獨係新榮記咧仲 keep 得住嘅。咁啊，價錢當然就唔會話好平㗎啦。而家生意已經冇以前咁好，因為以前咧佢係用埋呢個鋪頭，而家老細可能想減下產咁啦，係嘛？就將個鋪面租咗出去，又可以喺度飲杯凍檸茶啦。咁啊，大家睇見啊，都有靚女賣牛雜㗎喎。因為咧喺中華廣場上邊啊，好多嗰啲sales 啊，咁佢哋要食飯嘅。其實咧喺中華廣場後邊係會有好多嗰啲小食店都係唔錯，不過嗰啲就唔推介俾大家啦。呢度就係中華廣場啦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亦都係時候要走啦嚇。下一集影片我應該係會同老婆去中山嘅，因為其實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因為我架車壞咗啊，咁我要整喎。其實喺早2日已經整好㗎啦。咁啊，我哋會安排到喺星期6日先出去。喺國慶節假期我哋冇去，就係因為架車壞咗，最主要係呢個原因嘅啫。咁應該係會中山嘅。天氣好嘅話，我哋就玩得開心啲。尤其而家呢天氣咧，最適合去旅行。早排我去肇慶嗰一次咧，不過大家可能留意唔到嘅，我都係曬親唔舒服嘅。咁啊，而家去到咧就絕對唔會好熱啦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如果想翻嚟廣州啊，又或者大灣區遊玩嘅咧，呢個季節就最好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